Hello，大家好。繼續尋晚嗰個樓盤啊，上東新天地。咁咧尋日我哋介紹咗呢個香港人喺呢個樓盤點樣坐車。今日咧我哋會介紹呢個樓盤在賣嘅係新房、二手房還有租房具體嘅情況。而家咧新房咧而家賣緊嘅係15,000到17,000，咁係豪裝嘅。開發商呢邊係帶3,500蚊一個平方嘅裝修。咁二手房咧，我哋陣間會發一塊嗰個房源表出嚟，供大家參考一下。還有嗰個出租嘅房源都係去表。我哋呢個房源表呢，有兩套係比較筍嘅，性價比比較高嘅。一套係呢個86方68萬呢套，呢個係毛坯房，但係個價錢相對嚟講比較低。另外一套呢，就係呢個112方帶裝修110萬嘅。咁呢，我哋會挑呢兩套出嚟精簡咁去介紹一下。還有出租房呢，我哋會揀一套價格最平嘅一套出嚟俾大家去睇一下嘅。我哋到時會分兩條片去拍呢個視頻。而家我哋到咗小區入邊啦，大家睇下呢個小區園林點樣，靚唔靚？好，跟我腳步，我哋上房間入邊睇下。我哋而家到咗小區大堂啦，我哋睇嗰度房嘅門口就呢度入去嘅。咁咧，我哋睇下呢個小區大堂靚唔靚，活動空間多唔多？呢度咧就係89方68萬嗰套啦。呢度房源嘅缺點咧就係靠路啊，所以佢嘅價錢會賣得比較咁平，就咁嘅原因啦。我哋邊睇下入邊嘅格局點樣？呢邊係廚房、客廳、飯廳。89方，呢個係可以做到兩個大套間㗎。當然啦，要拆呢個牆先得，將呢個牆拆咗去，改為兩個套間。呢邊有一個房間。呢個係生活陽台。